歡迎翻到嚟黑珍珠嘅真嘢一籮籮。我哋今日係玩投稿故事，係啊，好耐冇投稿啦，希望大家中意啦。OK，喺投稿之前呢，喺投稿之前呢，我哋就要讀一讀讀者來信。第一個讀者係 Jan 小姐。Jan 小姐話佢最近呢愛上咗一種運動叫做 paddle tennis 啊。係話說呢，佢就上咗一堂嘅啫，但係佢已經深深地愛上咗呢種運動啦。我想講佢好怪咯，佢每2分鐘就會同我講一次話我愛上咗一個新嘅興趣啦。paddle tennis。其實乜嘢係 paddle tennis 啊？就係 a mix of tennis 同 squash，就係壁球加網球。咁咧其實好得意，好好玩，同埋好爽嘅喎。你打得個波嘅話，你好似我阿媽，我阿媽最近學咗 pickleball。我想講我個 friend 個阿媽都最近學咗 pickleball 咯。 OK，佢哋可以做波友啊。係啊。Oh my god。Anyways， 就係咧，我發現啦。Jan 小姐發現呢，其實人係真係可以好短時間就愛上咗一樣嘢咯，即係我嘅 case 係，我就係 Jan 小姐啦，我就好容易愛上啲新嘅興趣啦。咁然後我啲 friend 就話：你啲愛咁廉價嘅，點解你咁容易就愛上一啲嘢嘅？你愛得好求其。係啦，跟住我就話我愛嘅都係死物，從來都唔係人。咁所以呢，我嘅愛唔係廉價㗎。你嘅愛點解唔係廉價？死物有咩問題啊？死物咪仲廉價，人係無價噶嘛。OK，anyways，總之我係好容易中意一樣新嘅死物嘅，好似講到我戀物癖咁樣咯。我覺得我好容易 pick up 啲新興趣，然之後好 obsessed with 嗰個興趣咯。其實呢個有5隻字可以總括咯，就係3分鐘熱度咯。Yes，exactly。我曾經有一輪好中意玩搖搖嘅。Like yo-yo。你有冇揈嚟揈去㗎？我有嘗試咯，但我發現我就咁將佢咁已經好樣都做難做唔㗎啦，到即係我咯。咪就係話玩 paddle tennis，你打到個波就好爽咯，但係我10球打到1球。咁你會唔會上第3、第4堂啊？第2啊。我會㗎，唔係上堂咯，純粹係 book 咗個場就自己打。OK，第50集嘅時候，我會問下 Jan 仲有冇玩 paddle tennis？同埋陶瓷，同埋有冇學你嘅 DJ 咯？陶瓷好似 B 咗。話說咧，我 take 咗一個陶瓷 course 啦，因為我間大學係有 provide 呢啲咁嘅。佢諗住去上啦。我係真係上咗咯，然後我 B 咯，然後佢哋就話我對個興趣冇乜天分。我愛佢，但係佢未必俾我愛咯。係啊，愛有陣時就係單向嘅咯。同埋短暫，which 就帶到我哋今日今日嘅話嘅主題啦，就係咧今日呢個主題係點樣生成㗎啦？就係話說咧，就有一個投稿，咁佢係一個好長嘅投稿嚟嘅，咁我就覺得呢個故事幾有趣啦，咁所以咧就 base on呢個故事，我就再開多咗個投稿問大家。話說咧呢個投稿就係咧，佢就去咗台灣旅行啦，咁咧佢去台灣旅行咧就係去6日5夜嘅，係咁呢個6日5夜嘅 trip 咧，其中一晚咧佢就去咗酒吧度。咁咧佢就識咗一個男仔，by the way 呢個係個男仔識男仔嘅故事嚟嘅。OK，係啦，咁佢識咗個男仔啦，咁咧佢就一見鐘情啦，即係勁中意嘅。勁鐘情嘅，咁咧佢就聲稱自己突然之間咧就沉咗船。一見鐘情都係樣啫，我成日都覺得邊有咁多鐘情？即係我一見到你我就覺得你好正咯，咁你可以係我覺得一見鐘情又唔一定淨係見面嘅，即係可能第一次相遇就即係鐘情。傾偈就已經好係啦夾係啦啦，好係啦，啱係 feel 啦，啊係啦，係啦，係啦。 OK，係啦，咁咧佢就聲稱佢哋咧就有好多共同嘅嘢啦，佢哋讀同一科啦，有相同嘅價值觀啦，然後識咗嘅第一日咧，就將自己嘅童年啊、過往啊、拍拖嘅經驗啊，腰心腰肺咁樣喺個海旁度講晒出嚟啦。好青春啊！識咗一日啫喎。OK，咁咧佢就因為一日咧就愛上咗呢個人啦，咁、然後咧就聲稱自己沉晒船啦，然後佢哋咧就接下落嚟嘅旅程咧，佢就 ditch 咗佢啲朋友。呢啲朋友真係慘啊！係啦，佢就 ditch 咗佢啲朋友啦，然後咧佢就持續嗰幾日都有同呢個人見面啦。咁、去到走嘅時候啦，咁佢就好唔捨得啦。咁呢個人咧就同佢講話，
佢覺得佢哋嘅戀情就係有少少淨係 stay 喺呢個地方，就係幾日咁樣。淨係停留咗喺台北。係啦，就有啲似 Before Sunrise 咁樣。OK。或者有啲似他和他的戀愛花期嘅一開始咁樣。嗯。係啦，咁然後個故事就冇後續啦。Oh shit！冇啦，我期待緊佢哋可以之後再邂逅翻，再重遇喺佢哋好似相約咗唔知幾多年，半年或一年幾多年？Which 半年係啦之後喺台北再見。再見嘅，係啦，但係唔知到時嘅發展係咩啦。咁我哋呢一位觀眾都係我哋嘅忠實粉絲嚟嘅，咁我都係佢忠實粉絲嚟嘅。係啦，咁我就分享佢呢個故事咯。我覺得好青春啊！呢啲嘢真係〜好似童話故事咁樣。咁你信唔信一見鍾情啊？我係唔信，因為我覺得一見鍾情都係 base on 你嘅外表咯。我覺得外表咁，但係又未必話嗰個人因為好靚仔，所以你鍾情咗佢噶嘛。佢可以係佢個外表好符合你嘅。你即係好符合你嘅審美觀咯。但咁咪就係外表咯。哦。咁可能佢係我即係中意啲樣衰嘅嘢嘅，即係好似中意。咁都係外表啊！即係好似中意辣 Boo 你淨係吸引，你淨係俾佢嘅外殼吸引咗啦。但係我覺得你愛啊、中意呢啲，你唔係淨係睇個 looks 噶嘛。嗱，但係佢呢個故事係佢哋一晚之後，佢哋去咗海旁之後，揭住大家嘅相簿之後喺度睇大家嘅過去，然後有相同嘅價值觀，中意同一類型嘅歌，之後讀同一科，有。可能佢係一晚鍾情咧，唔係一見。咁佢哋係咁啱遇到個中意嘅人咯，咁樣又唔係一見鍾情，因為我覺得咧一見鍾情係有少少一眼就定完嗰啲，即係一望到你即係跟住之後啲晴天嗰啲閃閃閃咁樣咧，跟住之後心心眼，跟住之後就係就係佢啦。You're the one 咁樣啦。我近排咧中意咗一個台灣嘅 IG Reeler 啦，咁佢就係一個用8萬蚊台幣環遊世界嘅 backpacker，咁咧8萬蚊台幣真係2萬蚊港紙啦。佢最後係環遊咗個世界122日嘅，係真係好一見鍾情佢啊。係啦，咁咧。佢就去到第90幾，即係佢識咗好多朋友啦。咁中間識咗個泰國嘅 backpacker 啦。咁之後去到第90幾日嘅時候咧，佢個泰國嘅 backpacker 朋友咧就話想送佢去泰國去見佢嘅屋企人，唔係見佢嘅屋企人咁樣啦。咁佢又真係去咗泰國啦。咁又真係有佢嘅朋友，即係嗰個朋友嘅朋友去接佢啦。咁佢就喺泰國咧就去咗一個舞會啦。咁然後咧，佢就喺嗰個舞會度識咗佢個女朋友，就一直到依家咯。但係講緊佢係 backpacking 嘅時候發生嘅呢件事。我覺得一見鍾情呢啲算唔算？又唔算嘅，呢啲係命運愛情嘅邂逅咯。係啦，然後個女仔咧，即係佢話啦，喺個 reels 入面就話個女仔同佢講話，我哋再多嘅困難都可以經歷到，因為最困難嘅就係遇見大家咯。係啊，呢啲係緣分咯，咁就係。我要分享啊，就係咧，唔係我㗎，係 Low Maze，你知唔知邊隊嘢啊？Low Maze 有個成員叫麥豐庸啦，然後佢而家個老婆係點樣識嘅咧？就係佢哋一齊去睇 Serrini 嘅 concert， 跟住之後咧 Serrini 嗰陣時就望住麥豐庸，再望住一個女觀眾，咁佢就話：你哋交換 IG 啦，咁樣就好似仙女咁樣咧，你哋交換啦，跟住佢哋就慢慢交換，跟住過咗幾年之後又再傾偈，跟住就一齊咗結婚。咁呢啲叫咩見鍾情啊？我覺得純粹係一個，咁你所有識人都一刻㗎啦，純粹只不過唔係日久生情咯。但係日久生情同一見鍾情係咪挨得完全相反？又唔係嘅。一刻唔係應該咁講。準備要爆一句 copywriting 出嚟啦，譬如話一刻唔代表永恆。即係一係就長期 develop， 應該咁講，日久生情有少少似係由朋友 develop 做戀人，但係我哋啱啱講緊嘅唔係一見鍾情啦，係一啲一嚟就已經好曖昧咯，一嚟就已經係對大家有好感咁。咁樣又唔算係一見鍾情嘅，我覺得。但係 you can correct me， 即係我唔係一定啱嘅，因為我冇一見鍾情過人咯。因為冇一見鍾情過嘅人係唔會明㗎咯。係啦 ，yes， 我啲朋友都係咁話我咯。佢話：你哋唔明㗎啦，唔係樣咯，就係嗰下見到。我平時從來都唔加人哋 IG 㗎，但我見到佢，我真係好想俾佢知道我喺度啊！
呢個係我個 friend 咯。你個 friend 有啲飢渴啊？跟住唔係啊，佢唔係飢渴㗎，純粹佢就係一見到佢覺得個 spark 喺度啊，然之後就話 I really want your contact 咁樣，跟住就交換咗 contact 之後就走啦。佢哋喺 graffiti 啊，係啊，歷史啦已經走入咗 graffiti，係 graffiti 啊，即係 graffiti 呢個咁 controversial 嘅 club，係 OK，係啦，都好啊，都揾到佢嘅真愛，雖然而家已經散咗啦，OK， which yeah 咁好可惜啦， OK，但係都持續咗差唔多2年㗎，OK，係啊。 nice，OK，我哋翻返去個投稿嘅故事。OK 投稿 sorry。 OK， 咁投稿嘅故事咧，投稿者咧就話啦，對方咧就同佢講話，你有冇聽過一樣嘢叫做夏令營效應？就係咧意思即係長時間嘅唔係短時間嘅長期接觸啊，好似好矛盾咁樣啦，即係好短，即係短時間入面好 intense 嘅嘅 contact。係啦，會令人產生呢一個錯覺，就好似我贊成啊呢個。係啦，就好似一啲 camp 咁樣啦。嗱，呢一個理論係邊個提出嘅咧？咁我後尾做咗啲 fact check 啦，就係一個演員啦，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咁咧佢就係因為入咗一個劇組，咁咧佢哋嗰陣時就去咗某一個地方外景度拍攝3個月咁樣啦。咁佢哋劇組咧就好似一個 family 咁樣，好互助互愛，好中意大家。咁但係完咗散 band 之後咧，就各行各路。但係中間嗰段時間又好珍貴、好點滴嘅嗰種感覺，就好似你細個去玩 summer camp 咁樣，係啦。我覺得呢啲咁嘅 summer camp 咧，即係可能3日2夜啦，短則3日2夜，長則可能10日8夜2-3個禮拜。咁你就會長期見住啦，大家日見夜見，跟住守望相助，好似朋友、家人，又有組爸媽，好似兄弟弟兄姊妹咁樣咧，大家就好容易嗰下覺得，因為其實你根本就冇其他人咯。你入咗去嗰個環境，好似個荒島咁樣啊嘛，你只能夠對住大家，咁你大家守望相助。唔係你幫我就我幫你，咁大家就會有嗰個 reliance 咯。就會有錯覺，就會依靠咗大家。同埋我覺得咧，因為呢件事係有少少由零開始啊，即係大家係一嚟泵到太高啦。係啊，即係個短時間升得太高。係啊，跟住之後出咗呢個 camp 之後，就你有你嘅生活，我有我嘅忙碌，大家就會好好珍惜呢段回憶。即係其實都唔係嘅，我覺得都可以 keep 到做朋友嘅。即係我而家有個好 friend 嘅男仔，都係我 form 3嘅暑假識咗佢㗎。係啊，就係嗰個，如果大家知道就係我當佢係我個仔嗰個朋友。係啦，跟住即係好睇你有冇嗰個 effort 去維係咯。而我咁啱 join 嗰個 kind of 活動啦，其實係好鼓吹大家完咗個 camp 都要繼續聯繫嘅。咁就可以繼續 keep 到落去。咁就又 keep 到落去咯。即係可能我哋 form 3識，咁 form 4繼續一齊温下 DSE 咁樣温下書，咁就都 keep 到落去 form 5、6咁樣。咁大學之後就再難一步啦。其實我覺得呢個 theory 咧係同嗰啲季節性朋友啊，或者近排我同我 friend 講起啦，有一種朋友叫做同事朋友啊。就係咧，你同佢一齊翻工啦，佢係你隔離位啦，你會一齊食早餐，一齊食 lunch 啦，然後你哋喺個公司入面係好 friend 嘅，最 friend。但係咧，如果你抽身嘅話咧，即係可能有一日你離開咗嗰間公司咧，你就以後都冇再，即係以後都唔會有原因再同佢見面咯。呢啲我會話係，但係其實你哋好 friend companion 咯，即係戰友咯，戰友就係你哋有共同嘅目標、共同嘅環境。然後你哋最啱 vibe，咁你哋咪 vibe 到咯。咁但係你出到喺即係離開咗工作環境之後，你嘅世界好大㗎嘛。你仲有中學同學、小學同學、大學同學咁樣。咁當佢又去同翻呢班人去喺你嘅生命中嘅地位要有所比較嘅話，可能因為人哋嘅年資比較長啦，咁所以你都未去到嗰個好高嘅地位咯。我覺得係咁樣，但係唔代表即係我唔覺得認識得耐啲就一定係要 friend 啲。都係嘅，因為你可能之後識到個更加夾嘅人，你係其他即係時間未必超越到咯。但係我覺得同事朋友係一樣好值得要感恩嘅嘢咯。即係你好難先會喺一個工作環境度揾到一個咁啱 vibe 嘅人，又可以一齊 bitch talk。係難嘅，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即係我明而家大家都鼓吹話你個 social circle 要
識揀人啦，或者你未必即係要 detox 啲朋友啲唔好嘅人就 detox，但係我覺得未必要行到咁 extreme 嘅，即係嗰個人同你見多2-3次面係咪真係好影響你嘅 social energy，係咪令到你成個人崩壞咗？如果未嘅話，咁我覺得維係下都冇壞咯，即係我係啲咁嘅人。但係有啲人係覺得即係呢啲咁嘅季節性朋友啦，叫做咁我過咗個季節啦，咁我就唔需要繼續同你維係，咁就會 cut off 咯。即係有一類人啦，可能有一個大 event，我 follow 咗你 IG，你 follow 咗我 IG，過咗3個月之後 unfollow 翻你嗰啲。咁你點睇咧呢件事？我覺得就係、可能你哋本身對大家嗰個吸引力未夠勁咯，唔係講緊即係 sexually 嗰種吸引力啊，就係、我根本如果我係3個月前識你嘅，然之後我 follow 你交換咗 IG 啦，但係你 po 嘅嘢係好精彩，係中晒我想睇嘅嘢，同埋我都覺得哇你係有個 interesting 嘅 personality 嘅話，我覺得我3個月後唔會 unfollow 你咯。所以根本大家你個 attraction 唔夠，就算 as a friend 嘅 attraction 都唔夠咯。明白。咁如果你係即係好同頻嘅，好啱嘅，咁我可能2年前 follow 咗你，你 po 啲衫好正嘅喎，咁我咪想繼續睇，咪 follow 你咯。我近排咧見到有個 threads 啦，就係講話有樣嘢叫做即係依家有 relationship 啦，有 situationship 啦，仲有一種新嘅 relationship 叫做 store relationship 咯，就係咧你 Fuck is that？ OK 就係咧你默默地喺 IG 度 follow 大家，得閒會 like 下即係朋友啊嚇，唔係曖昧啊，得閒可能覺得佢 outfit 好正啊，會 like 下佢啲 story， 佢又 like 下你 story， 但係你現實生活係唔識嘅。係啦，然後可能得閒同性異性都得㗎嘛，係同性異性都得嘅，即係唔係曖昧嗰隻 react 你想溝你嗰啲啊，係啦，即係純粹就係欣賞。我覺得就係欣賞咯。係啦，即係可能會story react 啊，或者可能有啲佢 po 咗嘅搞笑嘅 reels 會可能簡單 reply 啊，咁但係大家都係一個 friendly matter 嚟嘅，咁然後呢一種叫做有距離嘅 relationship， 好似有個朋友咁，又好似冇。我覺得係嘅，即係好睇你 po 啲咩 content 嘅，即係譬如我 po 之前 po 麥玲玲咁，真係有好多4湖5海以前識過1-2，五湖四海，即係有好多5湖4海以前識落，可能我 summer camp 嘅祖媽啦，跟住唔知邊度嘅歐美咁樣啦，佢哋都真係會 reply 我 story 話好似啊咁樣咯，即係如果佢真係有嘢想同你講嘅話，佢就會講咯。我覺得 store relationship 呢樣嘢咧係現代版嘅 pen friend 咯。又唔係吧 ？pen friend 個交友深好多。你細個有過一個 pen friend？但係 pen friend 係冇見過大家噶嘛，純粹就係筆友咯，即係寫信俾大家。咁你點樣攞佢地址啊？即係可能某一個 summer camp 咯。OK，但係我覺得 pen friend 佢係會交心多啲嘅，但係 store relationship 嘅話咧，即係我聽啦，似係一種默默嘅支持咯。即係有種 fans 嘅感覺咯。又未去到 fans，就係我覺得真係一個 IG 嘅 follower。我撐你咁樣咯，我 buy 你呢套。咁係啊，咁樣我先 like 你咯。幾好喎！幾好喎！你隻字多啲人。係啊，我覺得呢個字係幾適合。我覺得夠啦，而家啲我想揾 terms 已經夠多啦，唔需要再加啦。揾翻呢個 threads 出嚟睇翻嗰個原創者先係。可以。係。好，咁翻返去呢個 summer camp effect。仲有冇其他咩投稿啊？係啦，翻返去呢個，因為嗱，聽完呢個投稿之後啦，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好有共鳴啦。即係我自己細個 O camp 啊，或者嗰啲領袖訓練營啊、攀石嗰啲咧，嗰啲歷奇教練咪會組織一啲活動嘅。咁咧都有啲咁嘅經驗，咁所以咧我就決定開一個投稿啦，就問下大家有冇相同嘅經驗。最多嘅投稿你估下係講咩？講咩啊 ？O camp 唔係 O camp，唔知我哋兩個都冇㗎，但係咧又即係呢一群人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共同回憶。你開估啦？我開估啦，就係教會 camp。每年暑假都會有教會 camp， 會有唔同嘅團契啦，咁就會去唔同嘅 camp 啦。每次咧都會同班人好熟，但係完咗之後咧，甚至乎會想 remove 人，或者1-2個月之後全部收隊。或者教會 camp 嗰陣時話個個都喊晒 po 晒 IG 話點，之後咧完全冇再傾過偈啦。
我覺得可能咧教會嘅氛圍咧更加濃厚啊，更加有嗰種弟兄姊妹係啦，嘅感同埋佢覺。更加叫大家你哋隔離就係你嘅同伴啊，你一定要捉緊佢哋嘅手，即係我冇去過啦，亦都可能我講錯，但我心目中我嘅幻想中就係你哋一定要互相扶持大家啊，我哋玩二人三足啦咁樣，就係同埋佢哋嗰啲 camp 咧，即係我又拎我阿媽出嚟講，因為我阿媽真係一個好五時花六時變嘅人啦。佢近排考咗個，其實我幾似你阿媽，係啊，你好似啊。阿仔，佢近排考咗個歷奇教練嘅牌啊，即係咧去做嗰啲領隊咧，即係細個入 camp 咪會有啲阿姨啊 guide 大家做嘅。即係我就話嚇，即係你教人綁嗰啲懸繩下降嗰啲繩。佢話唔係嘅，做呢啲歷奇教練或者去帶呢啲咁嘅精神領袖，係啦，係去啟發思考同埋去 develop 一個人嘅思維同埋邪教科解決問題嘅能力啦。咁通常咧個最終嘅目的咧係如果可以令到佢哋好感動啦，令到佢哋通過團隊合作有嗰種 team building 同埋想喊嘅感覺咧，就係最好嘅。我覺得有少少邪教 vibes 真係，其實又未去到嘅，但係好容易就係好容易就會行行錯路咯。而我有啲 friend 咧係而家翻緊工啦，佢哋話最撚憎就係公司搞啲咩 team building 咯。我覺得就係會有呢啲你過分促使呢樣嘢，就會令到有班人係極度討厭佢咯。而我係鼓吹嘅，即係我覺得要 team building 嘅，即係我唔係要逼大家一定要熟絡，但係起碼你有契機同大家，起碼知道大家叫咩名，中意啲咩興趣，幾多歲咁樣咯。我覺得如果要夾硬生安白做一個 team building 出嚟咧，就會好刻意啦。但係我 rather 如果一個公司有啲 team building，就係我之前講過嘅 farewell 啦，因為你終於離開咗公司環境，或者係一啲可能 Christmas party 啊。但係你通常咧，你唔飲酒嘅話嘅 team building 就係尷尬㗎咯喎，你唔覺嘅咩？係啊係啊。即係 OK，而家公司同樂日，我哋玩 board game 咁樣。就係尷尬嘅。係啦。但係其實你可能一開始會尷尬。所以咧就要有獎金嘅獎勵咯，咁大家就會我哋即係我之前玩過一個 Halloween party，就係分咗同唔同人一組啦。贏咗嗰組就會有多2日 AL 咁樣咯。類似呢啲咁嘅嘢啦，贏咗個組之後再裡面，就算佢有4組啦，贏咗個組之後再內鬥，然之後爭一張日本機票咁樣咯。即係你要有一個 compensation 去做呢件事。係啦，咁大家先有個 motivation 去一齊同你認真玩，一齊合作咯。OK， 講翻去教會 camp 啦，係我細個咧都有參加過呢個教會 camp 嘅，但係咧我記得我自己係好賤啊！我第一次行入去啦，我好唔中意個 vibe 啦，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格格不入啦，仲要係親戚啲朋友啲教會嘅 camp 啦。我行到去，佢哋叫我自我介紹啦，我就話 Hello 大家好，我係 Calvin，今日係我第一次見大家啦，亦應該都會係最後一次咁樣。但係你講得啱㗎喎。係啊。你嗰時幾多歲啊？我諗6歲。你咁識諗嘅？你行得比人快喎。我就同大家講咯，今日係我第一次見到大家，亦都應該會係最後一次咯。之後佢哋咩反應啊？佢哋就咁又唔好咁講，我哋今日就玩得開心啲啦。咁之後就開始唱詩歌咯，which 我就唔係好 enjoy 咯，係啦。你本身都唔中意唱歌。係啊。仲要唱詩歌。但係細個啲人去玩教會嗰啲活動，有啲男仔係為咗去溝女㗎嘛。教會溝女。你冇聽過咩？細個好多咁唔 pure 㗎。唔好講個溝字咁難聽，即係識女仔咯。因為有啲人係細個讀男女校啊，小學嘅時候，咁教會就係唯一一個可以識到異性地方，係啦。That's right。太多 close friendship 咯。close friendship。Yes。係。OK。但係咧，我有陣時唔明咧，即係講起 close friend 啦，我有陣時唔明點解有啲人嘅 close friend 咧，就係你撳入一個人嘅 close friend 之前，你嘅 expectation 係乜嘢？我嘅 expectation 係有啲 exclusive 啲嘅嘢睇㗎嘛，即係例如可能有花生食啊，或者一個人喺度 emo 啊，喺度飲酒唔開心、黑白啊，分手啊。但係如果你 close friend 喺度 po 你平時食咩啊，或者一啲我 public 都會見到嘅嘢咧，我就會覺得好失望咯。呢個 close friend disappointing，點解我哋要 add up close friend 啊 ？I expect more。咁但係有啲人就係 po close friend 就係為咗佢想 share 呢個資訊，或者佢想留呢一樣嘢念，但係佢又唔想 spam 佢咁多 follower，所以先 po close friend。或者 close friend 就係
因為 public 會有啲同事，咁 close friend 就係冇同事。誒，咁你乜嘢 po close friend，乜嘢唔 po close friend 啊？我啊，係啊。我係通常分享啲有趣搞笑嘅嘢就 po close friend，同埋樣衰啲嘅咯，我會。我係啲無厘頭啲嘅嘢咯，係咯 close 同埋 friend。share 啲share reels 咯，搞笑 reels 係有啲 close share friend 咯。 reels 上 public 咧，我唔會咁做，即係純粹my own choice，我覺得太浪費公共資源啦，即係大家又要睇我 share 咁樣。如果真係我想 share 俾佢，我就已經 share 咗俾佢本人啦。係。係咯。之後仲有一個界線嘅，係就係我有啲 friend 都係咁啦，就係有啲 gay 嘅 friend 咧，close friend 嘅 qualification 就係知道佢嘅性取向咯。咁入面就會可能有嗰啲 pride 啊嗰啲相啊，或者佢去 gay bar 玩啊嗰啲嘢咯。po 自己男女朋友咯。係啦，或者 po 自己男女朋友嗰啲咯。幾好啊！係啦，咁我哋翻返個投稿度先啦。投稿仲有好多關於可能 O camp 啊、領袖訓練營啊，其實呢啲都係啲好容易會有呢個 summer camp 效應嘅嘢咯。咁所以我覺得 summer camp 咧嗰個效應咧，好多時候就係你 pack 實咗喺嗰個時間同嗰個 space 入面啊，然之後你就 develop 咗嗰啲感情咧，純粹係你冇人可以揀去 put 你嘅情緒落去咯。喺一個異世界度咯，我會講，好似有啲中二病。就係你喺呢個環境，你只能夠對佢哋好咯。係。同埋你都 enjoy 人哋對你好噶嘛，咁所以你就係中意有個人俾你對你好咯。你嗰段時間個世界得咁大咯。係咯。但係世界係好大嘅，因為世界很大，還很大。真的我真的我哋下集見。拜。